I'm just a poor boy, my story seldom told. I have sworn my resistance for the pocket of compose such a promises。喂，珊珊又見面啦，琴晚先見完喎。幾個鐘頭， OK，喂，歡迎你上嚟我呢個唔 show you 快樂興趣多謝快樂人生啊！多謝。喂，同你做下熱身先，嚟獨樂樂，鍾樂樂啱唔欣啱？賞自己。啊，呢個好高深，但係一定要欣賞別人先。OK，收到。點解我今日去訪問你咧？你有其中一個咧欣賞嘅朋友 ，Busting 人生。咁就珊珊，你又簡單啲介紹下自己啊。busking 咧，我就好早00年嗰陣時，我已經出嚟玩㗎啦。咁啊一路都會響呢個尖沙咀嗰度玩啦。咁後尾就係請咗入去星光大道啦。咁啊每個禮拜六都有7個鐘頭個專用場俾我嘅。咁就一路玩玩到而家。哦，OK，咁喺新世界星光大道嘅時候玩咗幾多年到啊？大概04年7月。哦，OK，至到11年佢改裝嗰陣時先至走嘅。哦，那些年啦，星光大道啦，咁有冇咩特別難忘嘅趣事、人或者係情況咁樣啊？有啊，嗱，星光大道嘅咧就係好嘅，因為嗰度咁開放咧，每次我哋玩都有200-300人喺度跳舞嘅。 OK，咁響尖沙咀我初出嚟 busking 嗰陣時咧，就係都圍住好多人。最令我係好嘅咧就係有個冇人照顧嘅80幾歲嘅婆婆。佢就係咁話嘅，佢想去死又去跳海嘅。但係喺我哋嗰度聽一陣啦，咁聽下就一路都幾年嚟都一路嚟我哋嗰度聽啦。哦，即係變咗忠實擁躉啦。變咗忠實擁躉啦。咁我呢樣嘢我覺得係都叫做有個交代啦。明白。咁就你點樣去即係去分享下喺香港咧 busting 嗰個進化或者歷史啊？係有我都好大感觸嘅，一般我就唔敢講嘅。咁其實咧嗱，講最重要嗰點啦，busking或者出邊喂俾人拉啊，俾人告啊咁啊。但係我響2000年嗰陣時出嚟玩咧，又響尖沙咀又玩 ，OK， 響公園又玩 ，OK。但係嗰陣時就好自由嘅，警察都會俾錢我嘅 ，OK， 警察都俾個錢。OK， 唔會話走埋嚟喂你上埋啲咩就唔會嘅。咁其實就響嗰個時代就係警方係 OK 嘅。咁點解會拉尾咁慘咧？咁就係我覺得就係響2011幾年，西洋菜街開放咗啦。咁唱到中段應該16、17年嗰個時候咧，好多人走埋嚟，好多係開到好大聲，佢係違反咗 busking 嘅要點原意係啦。佢一來唔理人，淨係顧住自己。咁另外我哋嗰陣時我去初所，我去西洋菜街嘅時候啲人35鑊，我都要問個對面，喂，嘈唔嘈你啊？嘈唔嘈你啊？嘈話俾我聽。咁到咗點解殺街咧？就係西洋菜街原本3檔，拉尾做到30檔，仲每一檔都有一個自動發電機，拖2部2000瓦嘅amplifier，咁嚟直情當足係樂隊。咁住樓上嗰啲，或者一定慘啦。佢冇你扶，但係佢即係人都係要顧住大家啊嘛，所以就搞到要後尾要殺街。咁其實喺呢殺街呢方面，我係贊成嘅。我自己 busking，但係我都贊成嘅，唔好怪警方。OK， 咁你對而家時下啲唔同嘅持份者、唔同嘅區域咧，或者唔同地方咧做 busting 啲人咧，你有冇咩忠告俾佢哋啊？有，當然 busking 第一個咧就係要做好自己啦，同埋要顧住對方，顧住周圍嘅人，大家好。
亦都要顧住警方嘅嗯執法佢想要嘅嘢。嗯咁大家有個溝通，同埋唔好嗌交。唔係你唔係大晒，你可以喺度玩，但係你唔係大晒。要知道唔係大晒，咁大家有得玩啦。OK。以你記憶中咧，就你玩 Busting 呢個興趣啦，咁由幾耐開始？大概幾多年到啊？有我記得就係我93、92咁上下啦，我就有一班妹妹仔同我一齊，佢哋有一隊咁喺公園度玩嘅。咁後尾我自己2000年咧，我自己就有喺沙田嗰個公園度玩嘅。咁後尾一路玩玩到而家總賺錢。由幾時開始咧？你對呢個音樂吉他或者係即係有個興趣喺由幾時開始，同埋邊個啟發你咁樣？梗係啲妹妹仔啟發我啦。因為嗰陣時有個吉他彈下民歌，哇，好受歡迎啊！嗰陣時，咁我70幾年咧已經有個吉他㗎啦。咁都去旅行啦，有時聚會就係彈下吉他。咁哇好多 jazz 嘢㗎喎。咁一路就玩。咁我自己都中意音樂嘅。OK。咁 Busting 人生啦，咁對你有冇咩嘅啟發啦？或者有冇咩得着咁樣啊？有Busking 俾我一個勇敢。Busking 最大嘅問題咧就係，當你想去 Busking 嘅時候，你出發嗰刻，同埋去到想擺檔嗰刻，你係好難去擺檔嘅。當你擺開咗檔啦，咁你就會順暢咗㗎咯喎。咁好多時候就係一件事情，當你未開嘅時候，你就諗3、諗4、諗5、諗6。當你踏出第一步，條路就順啦。一路就會條路教你行。OK， 嗱，咁我呢個唔騷節目咧有兩個即係 message 啦，就獨樂樂，不如就眾樂樂啦，同埋欣賞自己就欣賞他人啦。咁珊珊我音樂朋友啦，就其中一個我欣賞嘅地方咧有兩個嘅。咁第一個咧就話佢能夠咧就喺2個鐘頭內串燒中英文歌唔睇歌詞嘅，呢個其中一個欣賞啦。第二個點咧就話佢喺 Busting 音樂當中咧，由70年代開始到而家咧，都堅持恆常咧係玩呢個音樂啊。咁即係持之以恆啊！呢個係一個值得欣賞嘅地方。咁你自己咧，譬如係有邊個人你自己欣賞，同你咩關係啦？咁最尾有邊首歌你想送俾佢聽咧？係好嘅，當然啦，都係嗰句，我最開心嘅、最感覺滿足嘅，我太太同我一齊玩。OK。咁我哋其實我就唔煙唔酒唔賭，係行山同埋唱歌。OK。咁老婆都一樣。所以係俾到我一個好安樂嘅唱歌嘅情況。OK。嘅咁太太叫咩名啊？Juno。OK。我叫山神，唔好誤會咗啦，調轉咗一個山神係。OK。咁佢咧嘅音樂感好足嘅。咁當我哋唱嘅時候，我喺個錄影帶都睇翻佢咧，原來佢喺我後邊唱嘅。OK。跳舞嚟唱。咁我係好開心嘅。OK。咁你喺呢度有冇話邊首歌你想送俾佢啊？有嘅。好，我送嘅簡單噶啦，講家庭噶啦，睇下呢隻，大家知唔知咩歌？願你情如白雪，永遠不厭殘。謠言從來莫信任，真心做人。我看見雪花飄時，對你嘅愛仲更深。寂寞兩地情要多信任，明了真心愛未泯。
OK，珊珊，我又準備咗一首歌送俾你嘅，嚟。就 I've seen them blue, sparkling blue, and I think to myself. OK，今日多謝晒啊。OK， Thank you，thank you。And my heart forever belong to the memory of love and please come back to my arms. We belong together. Come to me, let's start again. Then let us not go. And I think to myself, what a wonderful world.